我諗好多主人都想知一個問題，特別係當你要幫隻狗去做決定咯。喺呢啲生與死之間嗰啲抉擇呢，往往我哋人類真係好驚自己會做錯決定咯。喺半夢半醒嘅時候呢，好得意啦，我突然間聞到好大陣爆谷味。咁我都醒一醒，發覺哇，點解嗰陣爆谷味係好香啊！即係你好似去睇戲咁嗰啲咁樣，係好重嘅。但係我亦都知道唔係好對路啦，因為瞓下覺屋企冇爆谷啦。我唔驚嘅，咁但係我就知道啊，我就好更加確認就係呢隻狗係好似比個主人更心急，即係佢都好想俾主人知道，喂，我突然間離開咗咧，我都好想同你哋去溝通咁樣。所以咧就當我一開嗰個記錄啦，即係見到個客啦，我已經同佢講話，哇，其實你隻狗咧都非常之 ready 咧，要去同你哋傾偈咯。大家好，歡迎嚟到 Reiki Realm 你嘅靈氣療癒專群。咁呢個 channel 咧，應該大家所認知咧，都係平時我會同大家做 Reiki 靈氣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平日我點樣去介紹自己咧，你會聽到咧，我係一位阿卡西記錄解讀師。咁首先如果唔識我嘅話咧，我叫做 Candice 啦，係啦。咁我係一位靈氣嘅療癒師啦。咁其實同時都係一位阿卡西記錄解讀師，而其實咧我做身心靈呢條道路上邊咧，我係其實由阿卡西開始做起先嘅。咁所以其實咧到而家咧，我都一直咧有好多客戶咧係嚟揾我開阿卡西，而其實真正收客人啦或者詢問嘢啊有問題揾我咧，其實通常都係去用阿卡西去做嘅。今日咧，我係想同大家分享兩個近期嘅 case 啦，因為我覺得兩個 case 係幾得意嘅。嗱，有一個 case 咧就係呢個客咧都已經揾咗我大概3年，即係講緊喺我3年前初入行嘅時候咧，嗰陣時仲係自由定價，即係我未收錢嘅，佢已經係咧揾我做 Reiki，揾我做阿卡西記錄啦。咁以至到而家，其實佢中間都仲同我開過一次記錄啦。咁今次咧，啱啱先嗰次咧，應該係我同佢第3次開記錄嘅。咁入邊有啲幾得意嘅內容咧，我就想咧去分享俾大家啦。咁另外一個 case 咧，就係一隻關於狗仔嘅阿卡西記錄。咁如果大家唔知道咧，阿卡西咧其實唔係淨係 for 人類嘅。我哋開阿卡西咧，其實有陣時都好大部分時間會係幫動物去開阿卡西啦。甚至幫植物我都有開過啦，甚至如果你話你嘅屋企啊、你架車啊、你嘅生意啊，咁其實每一樣嘢都係可以咧用阿卡西記錄咧去做一個詢問嘅。嗱，咁我諗其實咧可能好多朋友都未聽過阿卡西記錄，或者聽過但係都唔太熟悉。咁我呢度好快咁解釋一下乜嘢叫做阿卡西記錄啦。咁呢樣嘢咧，英文叫 Akashic Record。我嘅做法咧係會去 connect 你嘅，我哋叫做一個靈魂嘅圖書館啦。喺入邊咧就係裝滿晒一啲關於你前世到今生嘅一啲書，或者講緊將來都有喺度嘅。咁但係其實咧，我又唔係好信時間咧係今日完咗就尋日會唔見咗或者消失咗嘅。我比較相信咧，所有嘢係同時發生緊，所以就算我去睇你嘅前世，亦都唔代表呢個係你嘅淨係過去。而我相信你呢個嘅所謂前世，其實係只不過喺另一個 dimension 入邊咧，另一個維度啦，喺唔同嘅時代、唔同嘅時候，你做緊一個唔同嘅角色，而嗰個角色同你呢一生咧係有一啲相連嘅關係嘅。好認真啦，我會認為咧，其實就算你將來嘅 timeline 都好，同現在同以前，其實任何時間嘅你啦，即係個靈魂咧，都一定係有一啲 connection，而大家係可以互相透過能量啦、頻率啦，去互相影響到大家嘅。所以咧，我點解會喜歡用阿卡西記錄，係因為我會覺得現在嘅你做任何決定，或者你一個意念咧，其實好可能都會影響緊喺呢個時間線上面唔同時候嘅你所發生嘅事嘅。咁所以就算有陣時我哋問記錄，我哋會問就係將來嘅嘢都會問到嘅。但係咧，我會話用阿卡西咧，我比較喜歡係問靈魂層面上面嘅嘢，例如就係究竟你個靈魂嘅本質係啲乜嘢？譬如今日我係 Candice，咁究竟我 Candice 呢個靈魂
佢本來係點嘅咧？即係點解佢會嚟咗做 Kenneth 咧？點解我會去咗做身心靈嘅？點解我以前係喺某一個地方生活做某一件事？點解我個另一半係而家呢一個朋友？而幾時係點解我個父母而係而家個父母？咁其實好多嘢咧，透過去解讀我哋嘅阿卡西記錄咧，係可以揾到答案嘅。咁講到第一個 case 咧，咁佢係一位女事主啦，咁我稱佢為阿 A 啦。咁其實阿 A 咧喺佢大概3年前就第一次揾我開阿卡西。咁啊當時佢係即係對於前途好迷茫。其實佢咧人生中好多問題，主要得2樣，就係工作同埋感情嘅啫。所以佢其實基本上每次揾我咧都係關於工作同感情。喺3年前我同佢開記錄嘅時候啦，我就同佢講：咦，你嚟緊咧係需要放一個假先嘅，放完假咧，你會有一個新嘅工作 offer。嗱咁其實喺阿卡西入邊咧，我哋係唔會真係俾建議話你揀 A 啦或者揀 B 啦，我哋係會咧俾2個scenario 俾佢睇就係如果你揀呢一份工咧，我見到個情形會係點咯。如果你唔揀呢份工啦，做翻以前嗰份工，個情況又大概會係點咧？咁我會將呢2個嘅 scenario 交俾佢自己去決定咧，邊一個好啲。咁嗰陣時就見到咧，如果佢新嘅工作嘅即係 take 新嘅 offer 咧，咁佢嗰個嘅睇嘅嘢會多啲啊，同埋咧其實挑戰性會高啲嘅。咁當時就同佢講，咁你自己喜歡啦，即係你想有現有嘅安穩又得，或者你係喜歡挑戰性嘅，咁你咪去揀新工作咯。咁其實當時我都 feel 到咧，佢對於自己當刻嗰份工咧係普通嘅，因為比較悶，即係我感覺上好似好多嘢都係好死板啊，好似所有嘢都係已經 set 好晒啊，冇乜點樣轉彎嘅餘地嘅。咁佢就同我講，因為原來佢做緊政府工，咁所以咧佢都揾緊一啲唔同嘅出路啦。咁希望係更加挑戰大啲發展性更加高嘅。咁如是者咧，佢亦都有問咗一個問題啊。當時就係話將來我會唔會同嗰個男朋友結婚啊？我哋會點樣樣咁？咁我又話我喺呢一個問題入邊，我見到一個 timeline 咯，我會叫做即係其中一個。如果你繼續行落去，會有機會發展出嚟嘅一個時間線係點樣咧？我係見到佢哋有間屋啦，間屋係2層嘅。佢哋喺外國度住嘅，喺加拿大住嘅。咁我就話：咦，我見到呢間屋係有一條白色嘅樓梯啦，同埋咧你係抱住咗一個 BB 嘅。個先生係一位外國人嚟嘅。咁我大概係俾咗呢3個嘅資料俾佢啦。咁佢都覺得係咁，佢嘅當時就覺得咁即係我應該係繼續同呢個人一齊嘅咁樣樣。咁到啱線咧，就上個禮拜佢再揾我啦。咁咧呢一個時候就幾得意，因為我自己可能又已經過咗2年嘅修練啦。咁我都會開始有啲唔同，就係咧，我而家當我接咗個 case，當我確定要接呢個 case 咧，通常開記錄嘅前一晚咧，我就會開始去自動會好似 connect 咗嗰一個客嘅嘢咁嘅。所以通常咧，我譬如聽日要幫你開記錄啦，但係其實前一晚我已經可能開始會感受到啲嘢，或者開始 download 嘅啲資料出嚟㗎啦。雖然呢一樣嘢唔係話我特登去做嘅，我亦都未正式開記錄嘅，但係唔知啊，係呢1年開始我發覺有呢一個嘅習慣啦，或者唔係習慣，有呢一種反應啦嚇。咁我記得開佢記錄之前嗰晚咧，突然間 feel 到聽日我又見到阿 A 咯喎，咁大概狀況係點咧？咁我嗰刻就係見到一個畫面啦，同埋一個感知啦，我會叫做咦，有啲好事發生，即係我就係 feel 到有好事發生。咁係咩好事咧？我就有2個 options， 一就係佢要結婚，第二就係佢有細路。咁我就諗等我聽日問下佢，即係會唔會係有一啲人生重大嘅決定要做先咁樣啦。咁當時我都係當大概知道下就算咯，我冇話好確定就話佢一定係結婚生仔啦咁樣。因為以所我即係喺我嘅認知入邊，其實咧佢未 ready 去有小朋友嘅，或者係佢仲係一個好拼搏嘅一個女性，咁所以係未話好想話我要即刻生仔咁又未到啦。咁我諗第二日咧就真係開記錄啦。咁我坐低就同佢講大概今日想問啲乜嘢咁。點知佢就同我講，其實係咁樣嘅，有啲 unexpectedly 咧，真係好出奇地咧，
我竟然大咗肚喎咁樣。咁我就第一時間話其實琴晚咧我就已經知道有啲事發生啦，一係你又有個細路，一係就要結婚。咁點知佢就話其實我哋本來係結婚嘅，即係本身係 plan 住結婚先嘅。咁但係因為呢個細路嘅出現咧，咁就令到佢哋嗰個planning 啦，個計劃有少少改變啦。咁係通常都係咁噶啦，計劃趕不上進度啦。咁呢個小朋友就快手咗啲，咁就而家變咗咧要生小朋友先，然後咧再處理結婚啦。咁當刻我都好開心嘅，即係起碼係好事啦，即係佢又踏入一個新嘅階段啦。而喺呢個 reading 入邊，我就會話俾佢聽，咦？啱喎，其實呢個細路仔出現個時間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要做出啲人生嘅決定，即係其實佢自己好 aware 自己要生活上邊健康上邊咧係有啲改進嘅，因為佢太搏命啦，即係佢係唔係好理自己身體嘅，佢係一個非常之重事業心嘅女性咯。咁我其實開始一個 calling 就係你要去轉一轉你嘅生活態度咯喎咁。咁與此同時，佢亦都話咧，原來佢亦都有一份新工啦，又係響度好似3年前咁啊，又係抉擇啦。究竟我應該留喺舊公司，定係轉一份新嘅工嘅？而如果轉新工嘅話咧，佢哋係需要搬到一啲遠啲嘅地方啦。同埋佢係可以喺屋企工作。咁亦都變相佢意思就係我要揾一間大啲嘅屋啦，因為現在佢住嗰度咧係不適合有細路仔啦，亦都唔適合去work from home 咁樣樣。咁我就話咁似乎真係3年前我哋所講嘅嘢，大概行到嚟呢個位個 timeline 差唔多啦。咁所以我哋話你嘗試下睇屋咯，即係你揾屋嘅時候咧都可以留意下，揾下啲屋咧係有白色樓梯啦。咁我當日咧即係咁啱，即係最新呢一次再同佢睇記錄咧，我就見多咗嘅對於呢間屋，即係我見到入邊係有灰色嘅嘅牆灰色嘅元素啊，咁主要都係灰色同白色嘅嘢比較多咯。咁變相我哋又可以俾咗個idea 佢揾地方嘅時候啦，大概啲咩嘅樓佢哋可以去睇啊，咁佢哋自己會感受到適唔適合啦，當然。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歷時3年嘅成個旅程咧係幾有趣嘅，即係我睇住佢嘅人生轉變啦，去到一個新嘅階段啦。而其實當中我又會見到自己，咦，當年啱啱開始開記錄同現在開記錄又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啦。咁下一個 case 咧係關於咧一個狗嘅主人啦，想幫隻狗做一個 reading， 因為咧隻狗咧就突然間咧就離開咗人世啦。咁其實喺做阿卡西入邊咧，有陣時我哋都會咧去開一啲記錄係關於嗰個人已經離開咗啦。咁我哋都可以開到佢記錄，但係其實如果人嚟講咧，我就唔會嘅。即係如果你話我有個親人走咗，我開佢記錄去問佢嘢得唔得咧？咁呢個我係唔 prefer 嘅，因為人咧，我哋永遠都係要得到佢本人嘅認同，咁先至可以開佢記錄啦。咁但係如果動物嚟講咧，如果佢真係離開咗世上咧，咁其實我哋一般都會去開嘅，因為咧呢一個嘅 case 上面咧，通常都係會係可以幫到啲主人去攞到一個得到一個心靈嘅安慰啦，亦都係比較容易咧係令佢哋喺處理隻狗離開呢一段咁艱難嘅時候咧，得到一個我哋叫 closure 啦，同埋係得到啲安慰。咁喺呢個 case 入邊係好特別，我亦都非常之確認咧，嗰隻狗咧係想開記錄嘅。點解我咁講咧？喺我呢個係好急嘅 case 嚟嘅，即係我今日收到呢個客嘅要求，我哋好急，係第2日朝早即刻開㗎啦。咁係唔夠24小時嘅一個 request 嚟嘅。咁喺我接咗呢個call 之後啦，又係啦，當我 confirm 咗我 take 呢個 call 啦，咁如是者咁夜晚瞓覺前咧，我已經感覺到嗰隻狗咧其實喺我附近嘅。因為我 feel 到一個好似一個聲就係想我快啲開，即係不如你即刻開啦，即刻開啦咁。但係其實當時係唔適合嘅時間啦，因為我完全冇準備好咯。咁亦都我好夜當晚我已經咁，所以咧我就冇即刻去咁做。到我瞓覺嘅時候咧，我都係感知到即係我瞓唔到，即係我好少瞓唔到㗎，即係我平日瞓覺非常之好咯。而嗰一刻我 feel 到啲 energy 比較亂啊，我知道係一啲好心急嘅一啲
心情係等緊我嘅。咁我就好自然咁就講話，狗仔你等多我一日啦，即係嗰隻狗仔有個名嘅，我話你等多我一日啦，聽朝瞓醒覺就已經開㗎啦，你俾我休息好啲，我同佢講，你俾我休息好，聽日我同你好好咁同你媽媽爸爸去溝通。咁我又瞓咗覺咯。我講完呢一句，基本上我應該已經瞓咗啦，因為我已經唔記得之後發生咩事啦。但係瞓到半夜咧，其實我都有夢夢送送咁樣半夢半醒咯。喺半夢半醒嘅時候咧，好得意啦！我突然間聞到好大陣爆谷味，咁我都醒一醒，發覺哇，點解一陣爆谷味係好香啊！即係你好似去睇戲咁嗰啲咁樣，係好重嘅。但係我亦都知道唔係好對路啦，因為瞓下覺，我屋企冇爆谷啦。咁但係因為好攰，咁我瞓翻啦咁。好啦，去到第二日咧，其實我唔記得咗琴晚聞到爆谷味啦。咁當我等緊就準備緊去接觸呢個客嘅大概半個鐘之前，咁我仲記得我係撳緊電話啦 check 緊嘢啦。咁我睇嘅電話嘅途中咧，見到段片咧，就係講啦。啲狗咧，佢哋嗰啲腳咧，原來當佢哋好輕鬆嘅時候咧，佢哋會發出係爆谷咁嘅味嘅咁。嗱，其實咧我自己養咗狗都幾年啦，即係我自己本身都有隻狗，亦都係好不幸啦，4個月前都離開咗。咁但係我嗰隻狗係從來都冇爆谷味嘅。咁所以我嗰刻都覺得狗原來有爆谷味嘅咩咁樣樣。咁我當刻即刻醒翻起，咦，我琴晚咪聞到爆谷味咯咁。咁所以我都刻到我唔驚嘅，咁但係我就知道我真係好更加確認就係呢隻狗係好似比個主人更心急，即係佢都好想俾主人知道，喂，我突然間離開咗咧，我都好想同你哋去溝通咁樣樣。咁所以咧就當我一開嗰個記錄啦，即係見到個客啦，我已經同佢講話，哇，其實你隻狗咧都非常之 ready 咧，要去同你哋傾偈咯。咁喺我正式接觸呢一隻狗嘅時候咧，就佢嗰個性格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呢隻狗係好乖嘅，亦都真係好錫佢啲主人啊。咁所以我諗其實咧，佢都好心急想佢啲主人知道，喂，其實我 OK 喎，因為佢係突然間離開啦，咁係毫無先兆啦。咁主人都好急於知，想了解下究竟佢而家走咗，佢驚唔驚啊？佢係咪去咗個佢應該要去嘅地方咁？咁非常之好嘅就係呢隻狗仔，佢有講到已經有一啲親人接咗佢啦。亦都而家佢即係佢處於一個我哋叫做前進與未前進之間啦。因為其實佢已經 ready 去下一生噶啦，亦都已經去選擇緊話有下一世要做啲乜嘢啊。咁而家仲喺呢個 process 入邊啦。要啲時間習慣咯，但係佢就狗仔就表示即係要去適應一下發生緊咩事，因為其實佢自己都打咗個突嘅，即係打咗個突嘅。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有一個問題咧，主人有問就係即係其實當時突然間唔舒服去到醫生度，你有冇痛會唔會好辛苦甚至係即係我諗好多主人都想知一個問題，特別係當你要幫隻狗去做決定咯。譬如就係佢可唔可以做手術還是唔做佢會舒服啲做咗我又可以 keep 佢幾耐咧？佢隻狗又辛唔辛苦咧？即係喺呢啲生與死之間嗰啲抉擇咧，往往我哋人類真係好驚自己會做錯決定咯。咁當然呢一個狗主父母咧都當時做咗個決定，咁但係佢都好忐忑，即係好想知究竟我做得啱唔啱咧？點解我頭先會話呢一隻狗係非常之好同埋我覺得係一個高 level 嘅狗仔嚟嘅，即係都係即係個靈魂層面係高嘅。點解會咁講咧？我喺我做咁多年阿卡西入邊啦，不論係做人或者做動物嘅阿卡西都好咧，從來係未有一個記錄嘅 keeper 或者有個對方係會同我先傾，就係話今日我哋開記錄，究竟大家想要個 outcome 係點？即係佢竟然問翻我你幫我爸爸媽媽同我開記錄，我哋大家可唔可以丟下個 outcome？其實係想點？咁我已經好明白隻狗嘅意思啦，即係究竟係想知道所有嘢嘅實況，還是其實我哋都想去安撫到爸爸媽媽嘅情緒，等佢哋舒服啲去度過呢段時間。咁我當時都真係
咁呢個問題我真係第一次開記錄會有一個咁樣嘅問題 pop up 咗俾我咯。我覺得責任大嘅呢一刻，因為佢問緊我，唔係問緊佢父母，即係佢想我同佢傾好先。喂，究竟我哋開呢個記錄，想佢父母有啲咩感受？咁我又好知道佢父母係好想得到一個 honest 嘅答案嘅喺隻狗仔身上，但係有陣時我當時我未真係開，我又唔知佢會答乜，我都好驚話會唔會一陣你答啲嘢，原來你好 honest 嘅時候係真係原來對於我嘅客嚟講係好傷心嘅咧咁，所以我只係同對方，即係我同 keeper 同埋隻狗啦個 keeper 去講，我話其實我會覺得主要係幫到做主人咯，但係同時如果你可以盡量俾即係最真嘅答案，我哋係 which 係最好啦，即係我哋希望喺呢兩方面我都會平衡嘅，OK 咁就得啦。咁 anyway， 我大概拋咗呢個答案俾佢啦，咁我就冇啊，因為我都係我所 channel 嘅嘢，我唔會可以改任何答案去話俾個客知㗎嘛，所以個客問啲咩問題，我直接拋上去，佢俾咩我就完全 verbatim 啊，我即係 verbatim 嘅意思即係完全啱意思咁樣傳譯翻俾對方，即係我唔可以加入我嘅意見噶嘛，咁所以我只係可以 OK， 我哋有呢個嘅我哋先有呢一個共識，但係到下一秒我哋真係開做嘅時候，我始終都係要跟佢嘅意思咯，咁所以反而我會被動啲，即係嗱你知道我哋個意願係咁嘅時候，嗱你到時答乜我就講乜俾你個客知噶啦咁。但係 anyway 好好嘅，做出嚟嗰個效果好好嘅。因為我記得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問究竟當時究竟佢辛唔辛苦啊？即係爸爸媽媽做呢個決定，佢哋係決定唔做手術嘅，由佢離開。呢個決定係咪啱嘅？咁其實咧，嗰隻狗就話講真，喺佢唔覺得唔舒服嘅時候，佢話佢只係暈，跟住佢就暈咗。佢話下一秒我完全唔知咩事，到佢有翻意識知道醒翻嘅時候，其實佢已經離開咗世上啦。即係佢話其實我係我玩緊，跟住我暈咗，然後到我一打開眼，我已經係唔喺呢個世上，即係我唔係我熟悉嘅環境，已經去咗第二個維度。佢話其實你問翻我發生咩事，其實我都完全唔知，我亦都唔知自己原來有病，亦都唔知點解會咁樣樣。即係你話問我有冇身體不適，我完全唔覺得有任何嘢，只不過真係嗰一刻，咦，突然間個人暈暈地，跟住暈咗。唯獨是就係佢話我都有覺得攰嘅，比平時即係可能之前嗰幾日，但係佢真係一啲唔舒服都冇嘅。咁所以佢自己嗰隻狗咧，其實佢自己都好突然嘅呢件事。但係好在，因為咧，我唔知隻狗咧同佢家人嗰一個祖先嘅連結係點啊，即係成個靈魂嗰個團隊個合約係點樣樣個 contract。但係佢話好彩佢走咗之後咧，係有翻佢爸爸媽媽屋企以前嘅祖先咧去接翻佢嘅，即係其實根本互相都識嘅，即係隻狗嘅靈魂同嗰一班祖先其實大家都識。咁所以佢係有人接應佢啊，話俾佢聽話發生緊咩事啊，而家都有人街住佢話你下一步要做啲乜嘢。先令佢冇咁驚咯，即係佢當時都突然間嚇緊咩事啊！即係突然間唔喺屋企，又冇父母，乜都冇啦。咁佢講咗一個好好嘅重點，佢就係話其實咧，因為基於佢本身冇唔舒服啦，而佢到佢真係有事發生嘅時候，到佢走咗，佢都唔知嘅時候咧，佢話佢會覺得隻狗話，我會覺得其實反而乜都唔做係最好嘅，即係佢話其實如果做咗手術咧，佢會俾我見到即係嗰隻狗即係個 keeper 啦，我會講，如果做咗手術，其實可以蹲嘅時間都唔多嘅，即係佢始終好快都係會離開咯。但係做完手術，佢要承受嗰個嘅痛或者不適咧，其實係好辛苦嘅。咁所以佢就話，與其其實做咗手術，我可以有多啲時間同爸爸媽媽去相處，但係喺呢個相處之中，其實我好唔舒服嘅，即係我究竟係咪 enjoy 到嗰個 moment 咧？咁佢話佢其實自己都，佢話我都答唔到啦，即係我都唔知啦。但係佢會相信就係
現在嘅佢會舒服啲咯，即係現在所發生嘅方法咯，佢會覺得係舒服啲。即係 skip 咗中間，原來做完手術會痛啊，仲要食藥啊，或者係有任何醫療要再做嘅時候，咁呢一啲就係嗰隻狗所俾我嘅答案。咁當刻我都好放心，即係我都好 relief，好彩你係咁樣諗啦。即係如果你話我認真講我唔係㗎，咁就好慘啦，即係成件事。咁我都好開心係個爸爸媽媽咧係真係好放下一個心頭大石咯，我會覺得係啊，喺嗰個 reading 度我自己都幾 emotional， 雖然係我哋盡量唔會嘅，但係因為可能嗰個感受大啦，同埋我自己又啱先都有狗仔離開咗咯。咁而呢一隻狗又真係好 sweet 啦嚇，佢所做嘅所有嘢，即係由一開始我一開記錄，佢同我講嘅嘢，去到佢中間答每一條問題，其實我係完全 feel 到呢隻狗係好似比佢父母更加緊張咯，即係父母都好緊張隻狗，但係我隻狗都好緊張佢父母。你諗下佢係由之前嗰晚已經揾我，揾到第二日，跟住要同我傾好，先至開始做呢個 reading。去到最後佢都同父母講咗啲説話啦，咁呢個係私隱就唔講。但係我覺得呢個 reading 係好珍貴嘅。亦都唔係話每一次狗嘅 reading 都係啲人會覺得啲狗仔 reading 你都唔知真定假，或者你問完啲嘢你都唔知係咪。但係喺呢個 reading 入邊，我哋會揾到好多內容啦，係會知道呢隻狗係講緊好多佢生前所經歷嘅嘢啊，佢所諗嘅嘢啊，甚至佢有一刻以為佢父母會放棄佢啊，咁我都有問翻對方嘅，你哋有諗過放棄佢咩？咁當然其實係冇啦，只不過係因為屋企出現咗一啲狀況要移民啊，要搬啊，有呢啲情況底下，嗰隻狗有一刻覺得，咦係咪冇我份咧？咁樣，即係佢會擔心我係咪唔會走啊？但係佢發現原來唔係喎，最後係一家人走啊，即係所有嘢佢原來都有份嘅時候。佢就真係同父母講咗一句就係好多謝你哋冇放棄我咯。咁當然佢亦都試過做啲好壞嘅嘢，然後以為自己會被放棄啦。咁喺佢好細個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係啊，狗你係想像唔到，其實佢哋嗰個靈魂咧係好高 level 嘅。係啊，喺我接唔同嘅動物嘅記錄入邊啦，即係我唔係淨係接一個狗嘅，即係可能龜啊、貓啊，唔同嘅動物都有。但係我覺得 overall 咧，其實動物嗰個靈魂咧係好靚嘅，係好友善嘅。當然有一啲部分亦都好串嘅。咁喺呢一個同狗仔嘅 reading 入邊咧，係去到最後已經完晒成件事啦。咁我就忍唔住問佢媽咪，我話你嗰隻狗咧，其實有冇用任何嘅沖涼液啊，或者香體劑啊，係會好似爆谷咁嘅味啦？我咁問佢啦。我話雖然呢個問題好古怪，但係我話因為我 keep 住聞到呢陣味。咁其實佢媽咪都話其實唔係啊，係佢隻腳啊，佢隻腳成日都係爆谷味。咁令我諗翻，我睇嗰條片又係咁講，又係話啲狗係啲腳係會爆谷味啦。咁我真係嗰日先知。咁然後呢一隻狗嘅媽媽都話唔係啊，佢係不嬲隻狗咧，唔係隻狗咧嗰隻腳咧都係好勁爆谷味㗎咁樣樣。咁我就知道唔覺得我由琴晚到而家都係聞到爆谷味啦咁樣樣。咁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經歷咯。咁其實咧喺我做阿卡西呢幾年，甚至做 Reiki 啦，其實 Reiki 咧都會睇到好多啲客嘅一啲嘢啊，或者有趣嘅 findings 啊咁樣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即係再聽多啲關於呢啲故事啦，咁你都可以話俾我聽，即係喺下邊 comment 話我聽，喂，想繼續聽多啲啊！或者其實我哋喺唔同嘅客嘅狀況入邊咧，我哋都可以係學識一啲嘢咯，即係我哋會可以知道更多生命上面嘅嘢啊，或者係特別可能 Reiki 入邊咧，我幫啲客做嘅時候，透過佢哋嘅狀況咧，我哋會反映到佢哋嘅人生發生緊啲咩事啊，由細到大嘅成長啊，有啲咩嘢係要注意啊，咁其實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大大小小嘅故事咧，都係好有趣。
咁我希望啦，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更加得意啊、有趣啊，或者係感動嘅亦都好啦嘅一啲故事俾大家。咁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時間啦，咁記得咧follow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令到我哋咧有啲可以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片啦。除咗話即係 Reiki 靈氣嘅 healing 之外，咁我都好希望可以分享多啲唔同嘅 case 俾大家啦。或者大家有啲咩題材想聽咧，或想了解多啲關於身心靈唔同嘅部分咧，咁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咁我都可以咧去做一啲唔同嘅 topic 俾大家嘅。OK， 咁記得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啦，亦都可以 follow 我 Instagram 啦。咁我哋咧下個星期我哋再見啦。Thank you。